都係咁嘅。係咪盡晒力氣同埋嘅？你係越大聲。師傅，呢個係幾多座㗎？多座，呢座喺下低水，喺下低燒係啦。啲冇火嘅，啲煙嘅。佢唔着火啊！最主要係左燃係唔着㗎，佢成個會跌出嚟㗎啦。嗰個火機梗有火啦。OK 未？呢座師傅，喺個底度燒下嚟睇下。係燒耐啲啊，唔好燒咁快。燒下啫。燒耐啲，耐啲。嗱，唔好放。啊，有閃燃啦。咁但係佢直接話，如果下邊有網呢個呢座嘅，佢即刻熄咗，咪又燒咗個窿。係啊。咩座啊？我咪話可能有時補貨嗰時嗰啲唔得咧。咁細塊燒咁細個位置咯。OK 未？啊，唔該，我想燒埋上邊嗰條邊菌邊嗰度。粗嗰條。唔該。嗱，睇到啊，呢條棉繩嚟㗎，佢都圍，但係呢條棉繩咧有嘅。我快拎過嚟啊！棉繩係棉繩自己冇㗎，其實佢阻燃㗎，佢燒唔到㗎。即係話俾你聽係棉繩，但係啫，佢一齊浸藥水㗎。師傅啊！呢個就係佢有邊？呢個變相呢個同一座喎。呢個我哋都話啦，因為佢存倉幾耐，我哋唔知。我哋攞嗰隻供應商相關嘅供應商。有隻 UC 啊。我哋咪盡量配合翻你哋，等你哋安心。我哋理解，我哋好理解嘅，係啊。始終係膠嚟嘅，一定會嘅，但係主要阻燃啫。中下着啊！睇佢會唔會？哇，真係着喎！着喎，點搞啊？哇，擺明着喎！擺明燒緊喺度。咁細喎，係啊，下低都辣。嗱，呢塊唔掂啊，嗰塊掂嘅嚟，嗰塊掂嘅。唔同色嘅係啊，呢度睇到都唔同色啦，睇大下都識㗎，會識㗎。可以燒幾耐啊？哇，都燒咗好耐咯喎！慢慢食。大火喎，大火，呢塊接低㗎，你黑煙啊！哇！係。黐住呢個。攞個塊得嘅嚟，快啲！明攞嚟做咩啫？拆咗啦！着火又還你燒得耐。着火啦，着火。哇！
哇，燒咁耐點計啊？佢都唔識㗎。係啦。哇，仲燒上去啊！識嘅呢個，識㗎啦。喂，燒咗幾耐啊？上咗好耐啦，乜都燒咗啦。梗係識啦，咁耐。喂，燒下呢個角落頭。燒下個咯，呢個呢一個係底部嘅。師傅攞開把電鑽好喎，嗰個電池嚟嘅喎。係嘛？爆我嘅啫。燒耐少少，燒耐少少，唔好喐，唔好喐，唔好喐。係啦，繼續，繼續，繼續。嗱，繼續啊！喂，佢滴落下邊嘅喎。唔好停嘅停。燒到啦，跌落煙網度咪得咯。下邊如果係垃圾，咪燒着咯。紙啊，滴咗好多次啦，已經冇滴落地啦。滴咗好多次㗎咯喎。到未？夠啦嘛？好，幾品。喂，下邊如果係垃